大家好，冇見好耐啊！翻嚟安秀苑介紹係3至4人單位居屋咧嘅380尺，睇下2大房大廳，睇下點啊 ，O 唔 OK？嗱，呢一個咧嘅淺麗柔風，咁咧嘅睇落嗰啲嘅好舒服嘅，咁睇下呢個色調，大家又中意到咩程度？咁當然我係十分之中意即係呢個咧嘅有一個新少少嘅設計，同埋咧比較舒服真係好舒服嘅。咁睇一睇個廳先，咁睇埋嘅廚房同嘅廁所啦。咁然後呢一個咧嘅電視櫃，咁拉咗出嚟嘅廁所，咁拉出300，咁變咗平咗個廚房一路咁過去啦。咁平咗個廚房啦咁轉頭再介紹廚房啦。咁呢一個咧個櫃可以擺嘢嘅喎，偷出嚟咁擺好多嘢，同埋咧有一個玻璃櫃，咁擺翻自己中意嘅嘢啦，酒獎杯咁乜都得啦。咁呢個咧一盆高花，咁入屋咧就好有生氣咯，咁好舒服咯。咁呢一個電視櫃扯長之後咧都成2米幾嘅，咁裝翻一個55寸嘅電視機咁咪好舒服啦，好靚啦。咁呢一個咧嘅酒櫃，哇，攞嚟近房嘅，咁幾舒服。咁呢一個燙窗，咁然後咧嘅做翻正常嘅房門咯，咁有個燙窗咁透氣都好舒服噶啦。咁梳化背咧嘅銀品嘅潘多拉嘅撞壓式，咁3座位梳化，還剩翻嘅一個咧嘅70乘1米嘅飯台，咁足夠咧5個人咧喺度食飯都好舒服噶啦。咁然後整翻個獅子櫃咯咁如果你中神位咁間嘅神位咯咁再加翻呢啲吊燈，呢啲吊燈都好靚呢啲隱形風扇嘅吊燈真係好舒服。咁我哋睇翻嘅主人房好唔好再望多嘅廳先，呢一隻色係真係好舒服，咁所以俾大家望多次。咁然後咧入翻去嘅主人房睇下咧，細條子後邊嘅就係主人房，5尺油壓床加前邊櫃桶，揭起之後就係油壓床。咁5尺床喎，加上一個咧7尺大衣櫃呢一隻色咧，真係好舒服，好正咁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呢隻色咁做翻燈底，咁然後咧一個大衣櫃呢邊偷位凹咗少少位咧，佢只係想圍咗呢一間房嘅啫。咁大家參考咯睇下點會偷位法咯，冇所謂，你教我，我教下你嘅啫。其實每一個師傅都有功勞，咁我教人，人哋就教我咁咯咁呢個房3尺床，咁再有個書台，咁然後咧有個玻璃櫃擺公仔，呢邊咧就攞嚟摺衫，咁一個櫃。咁如果一個小朋友嘅話，你咪前係書櫃咯，咁都得嘅。咁呢邊有一個1.8米嘅衣櫃喎，好大嘅衣櫃喎大衣櫃。咁中間燙開可以擺垃圾，前邊可以擺公仔或者擺其他。咁現包喺呢邊，咁上邊咧嘅摺衫咯呢邊個掛衫就得，摺衫就得。重點有翻個鏡喺度，係嘛？咁然後咧嘅呢度重點咧呢個趟門啦，趟門咧燙開之後，咁嘅廳通風咯。但係閂埋之後一lock埋咧之後咧嘅可以鎖咗噶啦。咁呢個咧嘅磨砂嘅門，咁再望一望啦。呢個房 O 唔 OK？咁再睇翻多次嘅廳，因為呢個色係真係好舒服，咁所以咧真係想大家睇多次。咁然後翻嚟嘅廚房啦，咁廚房做翻我哋幸福家園嘅燈底，咁做一個細條子嘅廁所門偷位，咁然後咧廚房唔可以拆牆，咁做翻一個趟門咯放玻璃門，咁望落個廚房都好舒服噶啦，係嘛？咁然後廚房又係一個 U 型啦，咁呢度做翻嘅蒸焗爐，咁洗衣機垃圾桶位乜都齊。咁當然咧，佢因為安秀苑呢啲牆厚啲嘅，咁冇辦法，呢邊就變咗窄少少，但係足夠擺嗰啲飲水機榨汁機乜機乜都得啦。咁一個 U 型嘅廚房，再加翻呢一個銀品牆，
咁個廚房係咪好爽咧？好清爽嚇，咁一個咁嘅廚房嚇，上白下黑，咁個廚房係咪好舒服咧？咁再睇翻個廁所啦。咁個廁所咧，而家咧嘅從啟欣苑唔拆得廚房廁所之後，咁然後設計另外一個廁所。咁呢個廁所一入嚟咧，個好舒服好闊嘅。咁然後一個鏡櫃，咁鏡櫃咧，佢擺到好多嘢嘅，咁真係擺好多嘢都得噶啦。咁下邊一樣係擺好多嘢。咁再加上個廁所，咁佢呢個咧嘅廁所都係喺中間。有個好處咧，因為咧佢前邊大把位，所以好舒服。咁呢個呢個企缸又係啦。咁做緊嘅3趟門咧，呢個位真係好闊，真係成900闊嘅入去都得。咁然後咧佢燙翻埋咁沖涼又舒服，去廁所又舒服，企喺度咧洗面呢個位又舒服，咁係咪 OK啊？呢個就係歸心，多謝大家。